早晨啦，又到 weekend 啦。本身我哋今次嚟大阪主要係去世博嘅，近排 book 咗好多次都抽唔到館啦，咁所以我哋今個 weekend 咧就可以去下其他地方啦。其實咧上一次我哋嚟大阪嗰時咧，啲景點都去得七七八八噶啦，咁所以都唔係好知可以去邊啊。本身咧有諗過去神戶嘅，咁但係咧佢之前有朋友過嚟，佢就自己同啲 friend 去咗神戶行呢個六甲山。去咗呢度咧，神戶都有好多地方行嘅。今日咧嘅行程咧都係繼續留翻喺大阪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會去呢個大阪嘅自然歷史博物館啦，之後咧就會去呢一個山區山，係咪叫山區山？呢咪同區咧？好難讀啊！上高咧就有個寶山寺，有個寺同埋有個公園嘅。我哋第一站咧就係要填飽個肚，去食壽司郎啊！我哋嚟咗日本咁耐都冇食過壽司或者魚生啊。同埋點解去壽司郎咧？就係因為咧近排咧日本啲米好貴啊，佢要差唔多100幾蚊港幣先得嗰2 kg， 超級貴。加上咧我哋而家住嗰度咧係冇電飯煲，冇乜問題，諗計。加上我哋住嗰度咧冇電飯煲啊，咁所以我哋平日一至五咧都主要係食粉麵居多咯。咁我哋只可以出街嘅時候先可以食到飯，或者買呢一個飯團或者便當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踩單車去食壽司郎。好中意日本啲單車，因為佢全部都電動嘅，唔係好使用力，同埋好好踩。15 minutes later， 我哋還咗車啦，哇！真係好曬啊！嗰個太陽咧曬到落嚟咧，係簡直係覺得刺痛咁滯。日本真係好熱。之前咧嚟日本旅行嗰陣時，主要喺市中心啦，咁一路都有即係 JR 同埋 Metro， 都唔覺原來咧即係離開咗市中心咧，本地人係用勁多單車咯。佢個單車量咧，我覺得係可以拍得住台灣，甚至係可以多過台灣。幾乎家家戶戶至少都有一部單車，同埋佢哋都即係好多用單車代步咯。但係咧，佢就會拍得好整齊嘅。每一個 supermarket 啊，或者藥妝店啊，或者響Metro 站附近咧，都有好多單車嘅停泊位。咁係要付款啦，可能泊一日10蚊咁樣，咁我會幫你鎖埋架車。咁日本人都好好，唔會周圍泊，佢哋都真係會泊翻響泊單車嘅位置。好，我哋到咗啦。壽司郎，老公話好驚要等位啊！香港嘅壽司郎唔等1個鐘都冇得食，日本嘅壽司郎應該冇咁誇張。攞位先，完全唔使等位啊！一入嚟就有得坐，基本上都有好多吉位，佢都坐滿咗一半嘅。咁啊 ，good 啊，開吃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多嘅，會唔會攞唔切啊？類草式係我㗎嘛？嚟咩？係啊！哇！我哋學個新嘢啊！我哋之前食咧嘅時候咧，回轉壽司咧係喺度拎噶嘛，咁之後咧上面嗰個咧就應該係 suppose order， 咁佢就會過嚟送過嚟噶嘛。但係呢間咧上面冇嘢嘅喎，佢得一條帶嘅喎，咁所以咧我哋 order 咗嘅嘢咧就要靠呢個盤啦。我哋呢個位咧就叫做藥草式啊，咁所以咧你見到咧，如果個盤咧，我哋嗰個盤啊。如果我見到咧，我哋嗰個盤咧上高個碟咧先可以拎，唔係你嗰個盤咧就唔好拎。講真，真係唔知，如果唔教嘅話，我都幾驚。點解一粒坐低咧就拎咗人哋嗰啲嘢食，跟人哋就冇得拎。即係要咩話圍住呢條帶嘅所有位都係紅色咯。係啊，應該每一個位都呢條帶嘅每一個位都係唔同色㗎。頭先爭啲 miss 咗啊！佢嚟得極快。
好開氣。佢啲壽司真係勁平，都有6蚊一碟嘅。你都係冇試啊？佢個點餐即將送到會提你，呢一碟就係我哋㗎啦。拎漏咗又俾人攞咗啦！都會翻嚟嘅。我哋食完嘢，而家去呢一個大阪市立自然史博物館啊！咁佢呢就喺一個長居公園裏面嘅。長居公園裏面呢，仲有個植物園啦，有好多嘢，有 Team Lab 啦。佢呢個 Team Lab Garden 呢係夜晚黑先開睇光影嘅。咁啊，本身諗住今晚都諗住去，但係好似 schedule 太多嘢啦，老公叫救命啊！咁其實係睇唔切，咁同埋都好近我哋住嗰度，可能我哋揾日再嚟睇咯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咗呢個博物館先。佢而家做緊呢個昆蟲特別展啊！驚佢呢個自然博物館咧，所有嘢都好自然，係冇冷氣咯。應該有嘅，你估呢度係越南咩？哇！真係有人喺度捉蟲，我諗係捉水曱甴嗰啲 friend。蜻蜓，一入嚟就見到有個即係大廳，啲人好聚精會神咁上緊堂啊！佢哋上呢一個植物講座啊！你見到咧，大部分雖然都係公公婆婆，但係佢係好努力咁樣 job look 咯。而且呢個課程係要錢噶，都唔平噶喎。即係佢係講呢一個長居植物園裏面嗰啲植物。咁呢度咧就每一日有咩課程，大家好專心上堂。佢呢度咧就300蚊入場費。出面有好多唔同嘅美食車喺度啊！好勁啊！普通嘅公園都有呢個 NFT stamp 啊，可以散步，然之後 collect 你嘅 NFT stamp。哇！佢呢個都真係好本地嘅一個博物館咯。因為你見到咧，佢所有嘅簡介啦，都係冇英文噶，中文更加唔使講，所以基本上我哋唔開翻譯嘅話，完全唔知佢噏乜嘢。咁唯有睇圖啦，所有嘢勁恐怖，一入嚟就見到巨型曱甴。如果喺屋企見到佢嚇死，而家見到今晚都發惡夢，咁大隻。都幾得意喎！佢會有介紹以前大阪嗰啲人咧點樣去儲存嗰啲食物、儲存嗰啲種子，好 specific 係即係大阪或者日本嘅文化。佢都做好多呢一啲嘅模景，都做得幾靚同幾真。頭先1號館咧就係睇一啲昆蟲啊，細啲嘅動物啦。2號館咧就講史前動物啦。不過覺得台北嗰個氣勢會勁，呢個都唔差。用咗1個鐘左右啦，咁就行晒成個博物館啦。咁講真呢，就一般嘅博物館啦，好多小朋友，好多家庭，耐唔耐有幾對情侶咁樣，都幾多本地人會過嚟睇咯。同埋我見到佢有好多細嘅 workshop 啦。咁可能就會俾啲小朋友做下啲小手工啊，有啲可能介紹下啲動物啊、植物啊咁樣。冷氣真係唔係好強，我唔知因為多人啊，定根本個館個冷氣不是很大。咁佢嚟講就佢門票好平嘅，同一般嘅市立嘅博物館差唔多。我哋之前去到台北嗰啲呢都係好平，可以俾小朋友喺度玩一日咁樣咯。咁再加上佢出面有埋個植物園啦，咁就更加可以
喺出面睇完啲植物，睇完啲昆蟲，跟住就入嚟呢一度涼下冷氣。我見到好多家長咧坐喺個 sofa 嗰度攤頭，等啲細路佢自己喺度睇咁樣。老公仲睇緊，佢睇得好仔細。但係其實基本上係冇英文簡介，全部都日文。咁我都唔知點解可以睇咁耐。Anyway， 咁我哋最遲4點鐘就喺度走啦，因為我哋跟住就要去下一個點，去呢個山區山嗰度啦。因為呢度過去都要1個鐘車程嘅。好，我哋終於嚟到新區啦，搭咗夾埋1個鐘啦。其實我哋去到蘭波站轉呢個近鐵都好快，好密㗎，勁多車。咁而家我哋就搭呢個纜車上山，去呢一個寶山寺啊。佢其實呢個寺呢，嗰度就寫4點半就閂㗎啦，而家都差唔多5點。其實上到去閂晒，即係閂咗啲買嘢嘅地方咯。咁因為我哋想上去睇夜景啊，山區山嘅嗰個樂園上高最頂睇夜景，咁所以就唔想咁早上去，吊吊揈又曬又熱啦。佢而家咧暑假咧營業時間長咗啊，嗰個遊園地就開到9點，即係嗰架復古一啲，但係都好靚喎。呢架就狗仔咁樣嘅造型，仲要有光添，喺度閃閃閃，勁好啊！呢度出面有個風扇機吹住。哇！我哋而家坐滿人啊架車，我哋遲咗入，仲有5分鐘就開，所以坐滿晒。不過我哋都係搭1個站嘅，因為佢都比較疏，半個鐘一班，咁我唔想等半個鐘。哇！終於落車啊！好彩呢個站都多人落，都落咗半架車。啊！焗死啊！我終於知點解啲人落晒車，因為要轉第2架車上去。呢度即係去寶山寺嘅，跟住佢哋呢，就要再上面，就要轉另外一架車。唔怪之得啲人落晒車啦！哇！呢架就係上去嗰個公園嗰架車。大家狂奔上去爭位，大家喺度跑。哇！帶晒 BB 車啊！嚟到呢個寶山寺站，行出少少，準備上寶山寺嗰度呢，佢呢條路呢就有好多嘅旅館啊。觀光新區嘅一個牌，我諗夜晚黑仲有燈會嚟。咁佢呢度呢，有2條路上山嘅，上去嗰個寺嘅。呢度有一條小路啦，咁另外有一條大路。咁主要嘅旅館都喺呢一邊嘅，但係呢一邊小路呢，又好有特色喎，我見到勁靚。我哋一對出呢度已經有一個旅館啦，超有味道啊！呢間旅館裝修得勁靚，叫做呢間嘢叫做超音波風旅。而家5點幾，其實而家呢個時間幾好，即係冇咁曬，因為我哋仲要行條好長嘅樓梯先上到寶山寺，咁係陰陰地，同埋冇咁多旅客。我見到基本上係得我哋同埋零星嘅少少旅客，咁所以影相又靚啦，冇其他人攝鏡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啲屋，每一間呢都貼咗呢個 poster。佢9月23號有個萬燈會啊，就係咧呢一條路咧會掛滿晒呢個燈籠。好可惜啊！但係9月23號我哋已經喺名古屋啦，唔會過嚟嘅。哇！我哋行到呢度開始有呢一啲路燈啊！佢而家已經點着啦，而家只不過係5點幾，好靚啊！哇，好靚！哇！夜晚晚係啊，夜晚黑應該係會有另外一番風味，勁靚，兩邊都係呢一個路燈，超級靚啊！
好犀利啊！呢度有一辣嘅牌，寫咗大家係獻咗幾多錢啊？100萬元，勁！一路一辣，落山兩邊兩排都係嗰啲捐獻者的名字啊，你的名字。哇！呢度有一個寶山寺嘅境內圖，都好大喎。我哋而家先喺呢一個位，現在地要行晒呢度咁樣，我諗真係幾個鐘啊，仲要攀上山頂喎。我諗我哋應該去唔到晒噶啦，行得幾多幾多啦。佢指應該成呢度。咪都好大咯！我哋而家喺呢度喎，現在地喎。你行到去嗰度半山，你都好多啦。但我唔知佢會唔會即係開晒俾你行，因為佢話 officially 4點半就閂噶啦。但係佢個山佢就即係 Google Map 就話開24。我諗即係出面嗰啲參道啊呢一啲路咧，佢就冇攔嘅，就可以開24嘅。咁但係如果入面參觀嗰啲，就可能就未必夠。哇！一排排人名啊，要100萬元以上先可以刻喺呢一度。Information Centre 以山啊，咁但係隔離呢就有個模型。哇！呢個模型都好靚喎。我哋而家先至喺呢個唔識讀啊，密門啊，入面仲有一大扎。佢呢個祭壇嗰度係有極多牛咯，後面啊，佢係牛堆住響呢一個神壇附近，全部都係牛的神壇。聽到有人喺度念緊經啊 ，keep 住。上到嚟呢一度，跟住呢度呢就係一路上山路嚟㗎，有小陰森啊！如果大家想上嚟一路行晒成個園嘅話呢，我覺得係需要波鞋嘅。今日嘅裝扮不太適合行太遠嘅山，同埋呢度都比較多蚊。我哋嚟咗呢度一陣間已經俾人針咗幾下啦，咁啊好痕啊！大家如果上嚟呢度行呢，帶定啲防蚊嘅嘢，因為始終都係山區啦，咁同埋都幾多水。講多次個廢話。呢度係山區嘅山區。好笑啊！哇，極度陰森啊！呢度有一個多寶塔啊，好靚啊！佢仲要紅色咧，零零丁丁，因為下面嗰啲全部都係白色、黑色。呢個係別樹一格㗎。我覺得即係日本嘅呢一啲廟宇咧，比喺台灣嚟講咧，佢係冇咁華麗，但係咧就好有另一番味道。參道咧，側邊兩旁都係嗰啲石雕嘅佛像，有少陰森恐怖。再加上呢度係山，周圍都有勁多嗰啲杉樹嘅，見到又有烏鴉喺度叫，跟住仲有勁大聲嘅蟬聲，超有氣氛。我覺得夜晚黑嚟，係啊，夜晚黑試膽大會嚟呢度真係好有呢個氣氛啊！
趁天未黑嘅時候要落山，講埋都有點恐怖，真係實在。呢度一路往上行呢，仲有沒完沒了嘅山路啊！我哋就唔再上啦，因為時間關係同力氣嘅關係啦。咁但係見到咧，呢邊係有行山人士上嚟行夜山嘅。呢啲全部都係啲好鬼興啲工。我哋去完呢個寶山寺之後呢，咁就再嚟呢一度搭車上山頂啦。咁因為呢，我哋第一個到啊，即係我哋可以霸最頭位啊，勁開心。不過我覺得呢個鐘數其實人數已經唔多啦，上山。咁應該冇頭先咁逼㗎。司機開車啦。到咗啦，上到嚟啦！呢個山區山上遊樂園地啊，原本係諗住早少少上嚟，但係而家已經日落咗啦。咁想玩呢個睇夜景都好。呢個公園主要呢都係玩一啲小朋友玩嘅遊樂設施啦，比較輕騎嘅，所以呢，我哋一路沿路上嚟都好多一家大細。入園咧就免費嘅，但係每一項設施咧都要個別收錢嘅。咁我只係 target 一個設施嘅，今日就係一個吊車嗰度去睇呢個夜景，睇呢個大阪市嘅夜景。呢度就係佢呢個園嘅裏面所有設施啦。你見到有海盜船啊，呢個空中散步啊，我想玩，同埋呢個都好玩。有冇？我呢度鬼屋啊，地獄門，我哋去地獄門望下先。做唔做勇者啊你？呢個呢係日本最古老嘅大型遊樂設施啊 ，keep 到而家。睇下幾錢先？呢個其實佢啲嘢咧都唔算好貴嘅，都係幾百 yen 咁樣，全部日文睇唔明啊！頭先嗰個咧地獄門鬼屋就500 yen 玩一次咯。哇！條隊長到啊，沒完沒了，兜到後面仲有，咪咯，條隊太長啦。得嗰20個。佢又慢喎，兜幾個圈。一架車只係坐得4個人，都唔知輪到幾時先輪完啊！我哋排咗大約15分鐘至20分鐘到，我都唔 sure， 但係條隊係會喐嘅，都 OK 嘅。雖然好長，咁就差唔多到我哋啦。耶！老公已經冇晒精神，而家7點幾。我哋仲有一個 game 要玩，玩埋先走，可能8點鐘先至玩完。哇！我哋終於上到嚟啦！我哋專登上嚟睇下夜景啊！靚完，條隊很長，望下呢條就係很長嘅隊啊！黐線！勁長，睇下先，哇！哇！但係其實呢，因為呢度好光啊，所以其實都唔係好影到嘅夜景。太遠。係啦，遠咗少少。其實佢嗰條軌道呢就比較短嘅，得一個圈就完㗎啦。哇！
角度。哇！眨下眼，我哋就返咗嚟啦。落車。好，我哋嚟到呢一個第二個我哋諗住玩嘅遊戲啊。咁係踩㗎，自己踩嗰架車。但我哋發覺條隊爆炸長啊！黐線，條隊超級長。我希望好似頭先嗰個咁樣，可以其實都喐嘅條隊。希望，哇！打晒蛇餅咁樣。我哋睇下呢個蛇餅堆，我哋唔知要排幾耐添。1 hour later. 我哋排咗9個字，而家入最後大直路啦，要入到去呢度就可以上啦。啊，好辛苦啊，好失策啊！早知如果要係排咁耐，我哋就唔買飛，唔喺度玩，因為其實佢呢度呢都有個展望台係可以睇到夜景噶，咁就唔使一定要玩呢架車。我又唔係話即係一個 must，咁但係因為我哋買咗飛。唔係，我哋頭先買飛嗰陣時買咗飛先行落嚟，見到咁多人，所以就冇辦法啦。即係你點都要玩咗佢。咁啊，我諗要排多半個鐘到，我哋就可以上去玩啦。啊，失策。呢個大叔真係好勁啊！我哋企咁耐，佢就嗌咁耐。超級勁要啊！哇，終於到我哋啦，勁感動啊！排咗個半鐘，差唔多。老公個樣都變晒。終於到我哋啦！哇，出發啦！我哋終於上到車啊！哎呀，冇踩過啊！可以減慢少少嘅速度。哇！佢唔叫我哋衝刺啊！我哋返到嚟嘅時候，佢竟然唔叫我哋衝刺啊！咁我哋咧玩完嗰個機動遊戲啦，然之後睇完個夜景咧，我哋就趕9點鐘嗰班車就搭翻呢一個纜車落翻去呢個山區站啦。咁好彩夜晚黑咧，因為佢趕住要疏散啲人流啊，佢嗰個纜車咧都係開得好密嘅，15分鐘左右一班。咁我哋之後咧就搭翻呢一個奈良線翻返去南波啦。咁啊，好不幸咧，我哋掛住玩手機就過站。而家喺英村，咁我哋搭翻一個站翻過去南波嗰度食嘢。係啦，咁呢條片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